唔知有冇位呢？我係嚟食煲仔飯。鮑魚好似好正喎，鰻魚又好，頭發唔頭發，魚同帶子佢咁大幅圖應該係好嘅話，食咩好呢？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好勁咁喎。OK。食咩好啊？係啊，我唔知揀咩好啊。講到食炸雞，呢個係聽咗喎。好多人都擔心佢有啲辣。有汁好味，少少味啊。有汁好味，我想飲特汁嘅。你全部都係同一個集團啊！唔怪之佢全部開喺附近啦。呢間太貴啦。呢間都 OK 啦，啲雞。可以飲麻汁唔好黐線。有乜啖？雖然飲乜汁好黐線，但係個汁真係好味。等等，依家嚟咗啦！佢有3個 kimchi， 有個沙律，有個湯。我話可以包個紫菜，不過又要畢晒落個碗度先。OK， 唔客氣啦。好啊！係啦，好啦 ，anyway， 搞快啲飯攤爛啲麵。誒，最後一食啦。食咗好多日生嘅魚啦，因為我之前去咗北海道玩啊，食好多魚生。但係有時熱嘅魚都有好食嘅地方嘅，哇，好靚啊！佢除咗魚呢個係薯仔定係蘿蔔啊？我都想燒佢啊！我畢晒啲飯出嚟，但係如果畢晒，我點樣製造飯焦咧？睇個皮肉都香鮮啊！真唔新鮮啊！喺度煲騰過嚟，好鮮味啊！高級嘅人會堅持啊！哇！去到一半已經聽到好靚歌，係啊！每一啖都係肉，每一啖都係飯。我終於明啦，因為佢有少飯焦，你加少湯啦，但係跟住佢係好清淡啊，跟住哇！呢個係另外一個食法，因為你配 kimchi 係一個比較好刺激、好 exciting 嘅，但係呢個係好 comfort food 嘅感覺。我中意加糖，我好 smooth。你都咁講啊，人哋都話啲飯食都有啊，唔好真係好。好啦，我差唔多食完啦，等我食埋幾啖啦。呢個真係唔錯。咁你試下未？下次見啦，好講啦，拜拜。